嘅酒吧。Hello， 今日 Day 2咧，我哋今朝早就準備去呢個 Victoria Market， 係呢個 Melbourne 必去嘅景點。我哋其實住喺市區啦，所以咧我哋其實係行過去就已經可以啦。我哋而家應該行6-7分鐘，6-7分鐘就，所以住翻喺市區就會方便啲。今日咧行出嚟嘅時候，我以為會好凍咯，因為1月係澳洲嘅夏天啦，但係本身 Melbourne 因為偏南嘅，所以都會偏凍。但係而家有陽光，我覺得還可以。我哋行咗10分鐘到，已經好快嚟到呢個 Queen Victoria Market 啦。其實都好近咯，市區嘅景點其實都係步行嘅距離都可以到。咁喺 Victoria Market 入邊咧，就有好多嘢食賣啦，有啲 cafe， 有啲農產品，同埋有啲雜貨可以睇下。幾年前你有買過嘅。Victoria Market 入邊嘅場地規劃都好完善啦，而且環境好乾淨。而佢入邊就劃分咗多個區域，好似呢一邊呢就係雜貨同埋熟食區，而另一邊呢仲有水果蔬菜區。所以就咁喺入邊行呢，都行咗個幾鐘。我哋嚟到呢間 Operator 25， 係聲稱係 Melbourne No.1 嘅 brunch， 所以就嚟試下，唔知係咪真係咁好食？但係都好多遊客咯，超多遊客嚟。個鴨好似好食，勁香。我有 juicy。佢呢個上邊係橙汁，跟住下邊係咖啡。佢係中式 fusion 片皮鴨 brunch， 佢係連埋個炒蛋俾你煎蛋。個片皮鴨超好食咯，勁滑。平時 Brisbane cafe 通常都係啲 big breakfast 啊 burger 同埋啲 toast 咯，但係佢呢邊好多 fusion 嘅 cafe， 即係有啲係日式啊，多啲唔同類型嘅肉。佢呢間有軟殼蟹咩黃色牛，不過我哋嗌唔到。我哋嚟到呢個 Melbourne 嘅 State Library， 感受下呢度嘅書卷氣息。喺出邊其實勁嘈，但係入邊應該係另一個世界。有冇感受到少少書卷味？讀萬卷書不如行萬幾步。但係其實喺度溫書都有啲旅客，我哋啲旅客喺度 disturb 緊，唔夠安靜啊。State Victoria Library 咧係於1913年已經開放㗎啦，係澳洲最古老同埋被稱為南半球最靚嘅公共圖書館，所以咧係嚟到 Melbourne 旅行咧一定要嚟打卡嘅免費景點。入到圖書館其實由高空嘅角度望呢一個八角形空間咧就係最靚嘅，所以咧大家咧就可以搭 lift 上到去5樓啦，然後影翻落去就係最靚嘅角度啦。做完1個鐘學生，唔係溫完1個鐘書。我哋未撳 lift。我撳咗。我哋1樓。阿伯睇人捉棋。下午茶時間嚟到呢間 Torres。
成凳係應該要搞。芝麻糊喺下面。依家已經係夜晚嘅9點鐘啦，但個天仲係超光喎。同埋我哋翻去酒店咧，着翻多幾件衫，因為 Melbourne 夜晚都真係幾涼。You don't need to dress up to look beautiful. A girl 到咗呢一個前身係監獄嘅酒吧，佢門口都幾似城堡多過監獄。然後我比我想象中咧喺城市入邊啦，因為我哋其實都搭咗30分鐘車，但係就佢隔離係住宅咯。入去啦！哦，時光隧道。佢就係有幾座前身監獄嘅建築物，然後改建成唔同嘅餐廳。跟住我哋今日就係嚟呢間 Oblivion Wine Bar。你 go to jail， 鎖門。因為佢個監獄下面有泳池嘅。佢呢一個以前監倉嘅門口，呢個應該係俾嘢食嘅入口。嚟呢間酒吧就可以免費入嚟參觀埋呢一個監獄。覺得有超級多酒嘅選擇。然後喺呢度呢，其實啱啱2樓係有酒店，監獄風酒店，就係咁嘅樣，都唔平啊！要差唔多3000蚊港紙啊嘛！你直接坐咁樣啊！監獄風雲，哇好唔吸引，但係酒吧係幾靚。保留咗好多原監獄嘅 design，就加咗佢嗰啲氛圍燈，設計得幾靚，加咗啲燈咧，即刻變咗高級監倉風。同埋其實佢啲特色酒吧咧，佢都唔算太貴，佢都係正常酒吧嘅價錢，佢係超多酒嘅選擇。Good morning。我哋今日終於離開呢個 city， 我哋今日就會去呢個 Brighton Beach， 就係比較近郊嘅地方啦。但係因為我哋其實 search 過咧，如果喺市區搭巴士或者地鐵去，其實都要個半鐘車程，所以我哋喺呢個咁熱嘅天氣就轉戰搭 Uber。我哋 Uber 就坐半個鐘就會到㗎啦。哇，好靚啊！table for two。幫大家試咗係唔使嚟呢間 cafe 㗎，佢係好靚咯，不過啲嘢飲係普通，所以好彩我哋冇嗌嘢食，嘢食都應該好普通。終於嚟到彩虹小屋啦！喺 Brighton Beach 上邊呢，就有80幾間呢一啲彩色木屋啦。其實呢啲木屋呢，主要就係租俾當地人做呢個更衣室啦，或者係貨倉。但係聽聞呢啲木屋嘅租金呢都係好貴，因為佢哋主要屬於市政府嘅財產啦，唔係隨便買得到，所以呢一啲都係有錢人嘅貨倉。但係第一次嚟到 Melbourne 呢，就係一定要嚟打卡嘅地方。特別係天氣好嘅時候呢，就咁喺度散下步同埋坐下都已經好 relax。噔噔
咁快就嚟到呢個 Melbourne 嘅 Luna Park 啦，其實距離啱啱 Brighton 係10分鐘嘅車程。佢個大門裝修嘅佢變咗一個係畫出嚟嘅小丑入口啦，好搞笑。A 版。我哋本來係想入去就咁兜個圈，因為悉尼嗰個咧係唔使買飛都可以入去行啦，但係 Melbourne 呢一個係要買飛先可以入去咯。最後咧離不開食日本嘢。我哋嚟 Melbourne 係食咗勁多餐日本嘢。食晒呢一日嘅貴龍餐，太熱啦！已經熱到講唔到嘢。和牛海膽壽司好似好好食。多個零文啊！呢個配。鵝肝和牛飯好似都好好食。超香。咁你咪好夠薑。嚟到 Melbourne 自由行就一定要知道佢市中心入邊係有呢個 free tram zone，咁佢嘅免費電車呢，就係覆蓋咗市中心嘅主要區域啦。只要你喺個站度見到有 free tram zone 呢一個標誌呢，就可以免費上車落車。所以喺市中心入邊嘅景點呢，其實都好方便，又唔使錢就可以到啦。芝士奶蓋，好似飲緊手搖。個奶蓋係有乳酪味，但我仲未飲到個咖啡。到 Fishery 呢一個復古文創區，呢一度啲街呢就有好多古着店啊、特色鋪頭同埋有啲 local brand。今日嘅 cafe 就係揾到喺 Fishery 呢一間 Pony White， 佢喺 Google 上邊都好高分嘅，入邊就有好多特調飲品，所以就嚟試下。我哋就嗌咗 Ice Matcha Rose Latte 同埋呢一個開心果 Cream Brulee Latte， 睇落去都係超級靚，同埋唔會太甜，口感都好特別。準備行去呢一個 Fishery Market， 佢係得 weekend 先有嘅啫，所以就把握星期六日嘅時間嚟睇二手衫啦、二手 product， 就係好有 vibe 嘅一個 market。有 Tommy 嘅幾錢90。 ？90。二手嚟㗎，買啲乜嘢新？我哋啱啱喺個 Fishery 嘅 area 行咗2個鐘，但係熱到癲咗。我哋而家翻市區就早啲食個 dinner。我哋已經食晒隔離街呢間啦，我仲有間茶仲有呢一間。係 City 嘅選擇其實好多都係日式，我哋係日式餐廳嘅 fans， 所以我哋今晚都係食翻呢個日式拉麵。呢間係聲稱係米芝蓮嘅拉麵鋪嘅 Melbourne， 第一次喺澳洲食米芝蓮。我哋啱啱係第2台客，佢5點先再開門，然後而家出邊已經大排場，超透黃。哇！佢個雞湯係超香。
賺到呢個澳洲分部譚仔，朝聖一下。100蚊港紙一碗。Day 2定 Day 3裝到依家先。